今日係2月3號星期二，周二。咁啊，大隊分開咗啦，我哋大隊浪茄，咁我哋帶住另外一班小組咧，就嚟破邊。而家嚟到破邊，另外山咀度，而家望翻呢個東壩。咁啊，我哋今日第10人過到啊。咁啊，而家就上咗呢度，破邊，另外個山咀嗰邊。咁啊，而家嚟緊度，小湯石姑娘，唉，哇，呢度好靚啊！嗱，呢邊咧就係花山海岸啦。今日啲浪都唔算大。阿金，唉，你好，上嚟啊！喂，阿張，喂，嗱，對面咧就係花山，我哋過嗰邊啊，嗰啲泥啊，啲城好靚嘅。嗱，而家你望翻個大壩呢度，嗱，呢度咧就係標尖角喺度啊。對面咧，嗱，佢哋一陣我哋嗱佢佢哋一落到嗰個坳嗰度咧，嗱呢度就落翻去。嗱，呢度係曾橫角啦，嗰度對面嗰度，呢個島仔咧叫范增洲。范增洲出咗范增洲。嗱，呢一路行出去咧，嗱我咪話嚟到呢度咧有個十字架，就係呢度啦。呢個近觀咧，近距離睇呢個破邊啦。咁我上次咧就嚟咧就天氣冇，不過而家就今日天氣好大，少少煙霞咧，但都 OK 唔錯噶啦。咁啊，通常咧周二咧就嗰個叫范增洲，呢個叫真頻角。係啊，嗰個就另外一孖洞啦。入過咯喎 M 洞。係，唔係嗰個唔係 M 洞。哦，孖洞。呢個孖洞，另外一個孖洞，呢個另外一個孖洞。通咗？唔通啊，呢個一個深一個淺嘅。哦。咁另外淺嗰個咧就有次我入去都哇都浪都嘭嘭聲都好緊要。咁嗰邊咧就係橫洲角洞啊，嗰邊啦，另外一邊啦，即係西貢嘅4大洞穴之一嘅，係嘛？小姑娘，船河啊就嚟得多啊！嗱，對面就花山就啦。因為我哋一陣行啲舊嘅路標嗰度。啊，你話問喂，我話十字架咪呢個咯，係咪？哦。呢個十字架，我話呢個十字架嚟到呢度咧就。佢唔知咩路標，唔知咩標。唔知係做咩啊？呢個可能係舊時有個建築物。係啊。嗱，呢個近觀啊，仲可以行低啲嘅。睇呢個破邊啦，佢哋阿邊個哋玩咪玩鐵索喺呢度飛過去咯。嗱，呢個破邊啊，嗱呢度啦，嗰下邊咧嗰啲人都係叫天池啊，呢個啦，呢個叫天池啊嗱。呢個近觀度，咁我哋咧就有時咧就揾邊咧穿過下邊啦，下邊就孖洞啦。我哋下邊呢度就孖洞。嗱，呢個破邊呢度係離開嘅。好靚啊！破邊就呢度靚。係啊，近最靚呢個係破邊係呢個有名啊嘛，呢個啊嘛，呢個介紹。嗱呢個嚇，你睇條幾犀利，平嚟啊嗱！哦，呢個靚呢個。靚係嘛？嗱，通常你遊船河都睇唔到啲景嘅，因為你好少人冚聲過啊嘛。嗱，再落翻低啲就睇啱睇條水道啦。係咯。得，我而家慢慢整翻，慢慢睇。估唔到添，唉，佢哋走寶啦佢哋。唔係啊，佢哋都有嚟過，不過佢今日出咗，我梗唔會打到人歌病啊，係嘛？人哋出浪茄啲好。我係希望去浪茄仔坑啊嘛，未去過嗰啲就，嗰個咪叫天池咯，要上到去㗎嗱，呢度啊呢個觀景台啦，嗱呢個水道啊，嗱呢度嚟啦，嗱呢幾岩慘，係咯，啊你，好靚啊真係，嚟嗱呢度，哇你。啲石真係好靚，即係啲鬼斧神工啊！天然嘅嘢，唉，真係你阻唔到。嗱，對面咪橫洲，對面係火石洲嗰啲咯。今日咧就都天氣好嘅，天氣有，我哋嗰時喺度扮上扮落咯。我哋整條路過嚟唔掂咯。呢個水道嚟㗎，呢度穿㗎，係通㗎。通㗎，呢個破邊咪咯。佢個破邊你頭先望到個破邊就係呢度㗎啦。就係嗰橛。係啊，你再行低睇到行埋低個級。低級得㗎呢度，低級去到個罅嗰度。哇！好似企咁啊！係啊，咪呢啲都係作到你幾位嚇直不直嘅。嗱，呢個嗰兩個天池今啲水都鬼斧神工啊！係啊，冇得傾啊呢啲。咪呢個係景點，係值得介紹喎呢度。哇！不過希望佢又唔好整樓梯啊，整一成就得啦。嚇，你破壞晒。嗱，對面係標尖角啦，嗱嗰度嗰次我哋都捆邊有去捆翻過嗰邊㗎。捆到篤嗰度咪浪茄仔啊！唔係係啊，篤嗰邊。浪茄仔另外嗰邊係冇錯，係啦，呢個差唔多最近觀呢度啦。我上次得一個人嚟咋陰公。一個人嚟㗎？係啊，
上次好似因為又影唔到啊，嗰次大雨攞唔到機出嚟。係呢個係啊，呢個最近呢度啊。好企啊！係啊，呢個好企啊！係啊，係得。而家你彈得出嚟嘅，呢個彈得出嚟嘅。我知。影影啦。即係暗石。唔係淨彈得出嚟㗎，調翻轉嘅。誒唔係呢度都唔係，都 OK。嗱呢條水道我睇到㗎啦，呢度。哇！我唔敢出去，入遠啦。喺呢個出到嗰度得㗎。不過冇得揸住機咪費事落去一陣。嗱呢個咪一路咁出去啦。嗱，通常我哋喺下邊咧，嗰個船泊呢度，就係呢度上，喺呢個路睇咩啊？一路行，嗰度借路，喺嗰邊落翻嚟喺嗰個天池嗰度，喺度穿翻過去咯。喺度穿過嚟啦，我哋行慣唔慣嘅呢度？喺度穿過去咯。哇！唔好行出去，大姐。唔係，我往時由嗰邊即係咁樣爬過嚟啫。唔係爬。我有一次係啊。哦，嗰度個水道嚟游水游過。我兩次，一次咧游水道。哦，即係你冇游水哦。係啊。係好正。因為大風大浪咧就游唔到過嚟。哇！好靚啊！哇！好靚好靚。啊！嗱，呢個咪標尖嗰度咯。真係好靚。係啦，嚟啊！泛爭洲嗰度。落到嚟呢度得㗎，呢度得㗎，冇問題，呢度冇問題。你今日又好天啊，唔好跣腳得啦，千祈唔好跣啊，一跣個打保齡啊，弊啦。好。我今日都唔算大浪，今日孖洞呢度啦。睇呢個島，通常我哋入孖洞之前喺呢個島停呢度啊嘛，停喺度影相啊嘛。落咗落嚟啊喂，唔怕喎，落嚟啊，係嚟到呢度咁遠，啊近距離睇睇啊，係。咪咯。呢冇問題，有咩問題啫？佢喺下邊整繩嘅，矮仔佢哋啊嘛，飛過去嘛，喺下邊咯。唔係，而家呢度咁高咩？你玩雜技啊？下邊低嗰度啊。哦，咁樣飛過去過咗。係對面嗰度喺度玩呢個。對面岸啊？啊，對面有個島仔啊嘛。呢個咪破邊咪就呢度咯。喂，牛佬，我哋未上過對面破邊。咁搞錯啊？未上過？好啦，影完咁多先，7分鐘啊，呢度 OK 啦，靚。呢個就有名嘅破邊洲啦，